我呢支牙正時咧，佢叫做美白牙膏，佢以前咧送2盒牙粉嘅，但係我哋啲牙粉啊已經係滲晒入去，加咗美白配方噶啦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喳喳冧有人要嘅。阿魚妹唔好意思啊，雙黃要23號先至有，23號之後先至有，而家冇。23號之後。同埋咧，仲有就牛黃咧，牛黃我哋最主要嘅呢個牙膏，佢嘅重點成分就牛黃啦。咁牛黃呢樣嘢咧，大家都知道牛黃係好矜貴一樣嘢，而且同埋咧，佢係含有乜嘢咧？佢含有呢個牛黃嘅話，係針對我哋嗰啲牙黃黃啊，同埋我哋嘅口腔難聞啊。嗱，我哋濕擦同埋乾擦都得嘅喎，呢個牛黃牙膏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冇錯，佢係啫喱狀嘅，唔係啫喱狀嘅，你只要攞咗擠咗落去就可以擦噶啦。而且佢擦到啲牙好靚嘅，特別有煙屎啊、牙石啊嗰啲朋友仔嚇。同埋咧，我哋咧隻牙咧經常有流嗰啲紅紅色色嘅。好好用，我浪費咁多啊！我要俾你哋睇睇，我哋嘅牛黃係晶瑩剔透嘅，而且你買翻去你唔使驚。你哋平時買牙膏係咪？你哋平時買牙膏，你哋有冇得試用嘅？有得試用嘅打個1，我相信你只會喺阿小圓姐姐直播間可以試下，因為你5支你買咗翻去，我可以俾你試用1個月。你開一支，你用1個月，你擦到你自己唔中意嘅，你退翻佢。冇錯。你想唔想咁試下？可以試下。你唔好買2-3蚊支嘅牙膏。我同你講，連我刷牙連我整牙嗰度嘅嗰啲醫生都醫某生某啊，佢都話我牙膏靚。我問過佢咧，因為我經常整嘅。你呢個冇2-3蚊一支嗰啲噶啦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牙膏嘅話咧，大家你主要係睇佢嘅牛黃成分，佢牛黃成分。針對我哋嘅口腔嘅牙，嗱，佢一支係咁大支㗎，我俾你睇睇，一支係150珠㗎。係。我問你哋啊，你哋買牙膏係攞嚟做乜嘢㗎？你哋買牙膏係為咗保護我哋棚牙齒，令到我哋牙齒有美白。嗱，咁佢美白牙膏，你就為咗美某白某嘅，係咪？咁你話我哋啲牙膏咧有我哋唔係為咗刷牙而刷牙嘅，係保護我哋副牙齒嘅。你買個未用完好好用啦，呢個鳥語花香話，連人哋啲師奶都識。咁你睇下6萬幾，咁我不如買一支好嘅牙膏。我哋食完麻糖之後，食完雪糕之後，我俾我哋嘅小朋友刷，大肚婆都可以用嘅，係咪啊？或者係我係好多假牙噶，但係你冇辦法噶，你唔愛惜你自己牙齒。因為佢呢個係唔含氟嘅，你小朋友都可以嘅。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，我哋無論我哋係老人家啦，定係我哋小朋友，定係我哋孕婦，全部都可以用。再加上你呢個咧係直接可以係乾擦都冇問題，因為我哋大家知道牙膏，如果我哋以前用慣嘅膏狀嘅話咧，經常你邊擦咧佢一嚿嚿跌落嚟。我哋呢嚿唔使嘅，而且佢慢慢地滲入去我哋嘅牙，滲入我哋嘅牙窿牙罅嗰度，佢你擦下，特別係經常生飛滋嘅人嚇，經常生飛滋嘅人，之前買可生食嘅雞蛋仲有冇啊？個雞蛋我等下上，因為咧我仲有10份嘅牙膏。咁你哋拍埋佢，我就要過品嘅咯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買過我嘅牙膏？你哋想唔想試？咁其實都唔貴，20蚊一支，20蚊一支你大概就用1個月。你難道連20蚊你都唔願意翻？你保養你嘅牙膏，你保養你嘅牙齒，特別係我哋經常食熱氣嘢嘅，我哋廣東人最驚就係乜嘢？你話俾我知，最驚就係點樣？熱氣上火。係咪？但係佢入邊有牛黃，咁你知道牛黃係有乜嘢好嘅？嗱，牙膏我買咗好多啦，阿勇姐話，咁你又有冇諗過上過試下呢？你哋平時買嘅喺某超某市買嘅牙膏，又係幾多錢支嘅呢？係啊，真係噶，我唔係同你講啊。咁你哋平時我經常食熱氣嘢，嗱，剩翻3份，你哋有人要嘅你打個1，我要去申請。如果唔係嘅，我申請唔到。有人要嘅打個1。嗱，你睇清楚我嘅牙膏吓，你睇清楚我嘅牙膏，我嘅牙膏係咁樣嘅，你睇清楚喎，而且佢有茉莉花香味吓。布靈布靈有啲，即係你睇起個膏體咧，有少少嘅布靈布靈，好似喺閃閃。多謝你阿菲尼Fraser啊，呢個朋友仔你落單啊，係咪先？嚟阿梁仔，你哋有人要嘅打個1，我數下有幾多。如果唔超過50份嘅，我就唔上啦。係佢呢個膏體上邊咧，你會見到有啲閃靈靈嘅嗰啲嘢，閃靈靈嗰啲咧，其實佢就係嗰啲牙粉，佢係加咗落去咧。嗱，芳姐、幸運兒佢哋都想要嘅，不如咁樣啦，你問佢攞多波50份，我上埋佢，我連咪好唔好？好嘅。1、2、3，上車。上咗啦。
嗱，你而家我俾個時間你啊，嗱，我俾4分鐘時間你哋去搶，俾4分鐘時間你哋去搶，你搶完之後咧，我準備咧我就上幾單嗰個上。